企6隻小彎鬼，想破連心一齊跳，全屋都係陽光，同埋我哋嘅笑聲。小寶媽咪最溫柔，有力有精明，望住3個仔，眼神充滿住無愛。大仔 baby 穩穩陣陣，二仔黐黐怪口伶俐，仲有3仔弟弟最百厭，成日跳跳扎。佢哋3個跟住媽咪，每日都開開心心。喺屋企個角落頭，影子喺度跳舞。Pretty Day 平時好冷靜，其實好深情。佢係屋企嘅大管家，默默守護大家。等全家人瞓晒覺，佢就喺度看門口。佢身邊仲有一粒掌上明珠，就係細女菲菲，爹地最錫就係佢。兩父女形影不離，畫面真係好溫馨。我哋係一家人，大手牽小枕，係呢個世界上最幸福嘅靈魂。6個小生命加埋一份真摯嘅愛。我哋同貓咪之間好似有一條光嘅橋，祝大家每日都身體健康，快快樂樂。喺呢個無界界嘅世界，我哋永遠相守。朝早食半罐，下晝就瞓晏覺，最鍾意喺主人大廈上面穿梭一段。小寶教啲仔點樣去探險 ，Brit 就話俾 Fifi， 屋企先係最溫暖。大家各有各忙，但又和諧到不得了。呢份愛令到呢個家變咗最暖嘅城堡，邊個都唔會寂寞，因為我哋永遠喺埋一齊。祝媽咪健健康康，祝啲地壯壯健健，祝啲仔女每日都玩得咁開心。 Baby 妻子爹哋，仲有乖乖 Fifi， 生活喺愛入面，簡直就係夢想成真。慢慢聽到溫柔嘅嗰個聲，6粒小星星，每日都咁 happy， 每一分每一秒。